冇覺得今日好熟悉嘅感覺啊？點樣好熟悉嘅感覺啊？有冇記得咁嘅裝扮啊？咁各位有冇記得我呢個裝扮？你日日都咁着，你琴日都係咁着。我啊第一次見你着呢套衫㗎。咁咪係咯，係唔係你大家記唔記得我哋一齊咁着係幾時啊？上次就係1年之前啦。嗱，今日咧嘅時間係12月嘅17號拍攝日期啦。咁其實我哋12月19號第一次見面嘅。係啊，第一次識嘅。喺東山口嗰度，你用車門夾我，係咪啊？輪啊，係，哇！各位，嘉賓女神嚟到啦。好，坐後邊，坐後邊，坐後邊。好明顯，你嗰個係開車門啦，係咪啊？哦，好似係喎。跟住咧，我哋今日咧就諗住話1週年啦，就可以重遊故地，再一次嚟到我哋第一次見面嗰個餐廳。第一次食飯嘅地方。係啦，跟住就回顧一下呢一年嘅心路歷程。唉，呢一年真係過得好快啊！同我一齊你執到啦！大家覺得係邊個執到？四川大排檔啊！到啦，到啦。哇，好香啊！好香啊！就係咯，真係又香啊！嗱，你睇，全部都紅卜卜咁樣嘅，咁鬼辣。第二日食完之後，喉嚨痛點算啊？每次食辣之前咧，我都會食呢個喜多多鮮草丸子。嗱，俾呢個你，呢個酸草丸子咧有金銀花、夏枯草、羅漢果等等幾種成分，全部都係純植物萃取。呢個味就平時我哋飲涼茶嗰啲味啊。但係我聞落去係似龜苓膏嗰種調味啊，即係好似其實係涼粉嗰種味道嚟嘅。係啦，嗰啲丸子咧 Q Q 彈彈，食落都幾爽喎，好似嗰啲奶茶啲咩脆卜卜嗰啲感覺啊，都幾上頭嘅。味道都幾清甜，搭配。